老公，快啲起身啦！知啦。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啦，你乖坐喺等食早餐啦。好啦。喂，一陣食完早餐，不如一齊執屋啊！吓？唔好啦啩？間屋已經好亂啦，如果再冇人同一齊執屋，你估會有咩後果呢？得，一陣執下下。做緊咩啊？冇，係以前啲相嚟嘅啫。咩相啊？俾我睇下。呢個係我以前嘅老死阿海。其實我以前都有同你提過下，我喺幾年前曾經試過吸毒。當年第一啖 K 仔就係阿海同我一齊索嘅。可能為咗一齊威一齊玩，咪試下吸毒咯。冇錯，一開始係好 high，但到最後好似搶咗毒癮咁，想搣都搣唔甩。不過為咗你，我最後都去咗戒毒。戒咗毒就冇事啦。Sleepy。戒咗毒就冇事啦。Sleepy。戒咗毒就冇事啦。戒咗毒就冇事啦。真係戒咗毒，就唔會變成咁。